生總會跌下坡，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。人生總要奮鬥，幾番風雨繼續走。若是你要擁有，一切靠雙手。點啊？係，今日帶阿家姐去睇下樓。冇錯，因為佢嚟到馬來西亞咧，我佢話冇準備定居啊！佢話。因為好多人咧就同佢講，喂，快啲申請過嚟啦咁樣。咁你申請過嚟，梗係要有住嘅地方啊嘛。所以我哋咧揾係啦，所以我揾阿蘇介紹呢個單位俾我哋。呢個係你嘅單位嚟㗎。啲 Cosmo，係 Exim 嘅，啱啱收鎖匙。哦，佢呢一個位置，我覺得好似好方便喎。因為我哋其實以前成日都經過呢一度喎。係啊，個 highway 記得冇？係啊，經過。其實 LDP 翻 LDP City 經過側邊嗰棟嘛，啱啱喺通之前，LDP 後呢度叫。其實如果喺我哋阿 P 出嘅話咧，我哋就會出嗰個highway 嘛，靠左邊最左嘅，跟住你會跟住一個牌，好似 dash highway，但係你冇上 dash highway 啦，你嗰個金崩笨站啦，跟住你行翻打翻上嚟一個圈。緊要啦，我哋成家都知道嘛。係。你咁樣講之後。但係咧，我見到咧，因為其實我哋一早已經即係MCO 嘅時候咧，已經見到呢度開始大型咁發展嘅咧，有起一個好似類似一個玻璃屋啦。你今次咧就話講，收鎖匙啦咁樣，咁所以咧就帶我哋嚟呢一區嚟睇。開利是啊！呢度。俾你嘅，嚟，你嘅潤下喉先。一般嗰啲 condo 呢啲 condo 都係包曬所有 facility，但係佢最好嘅好處咧，就唔好似香港咁，佢係唔使錢嘅。所以呢啲大廈有嘅佢俾曬你免費。好方便啊！又 gym 又 pool，因為佢已經包咗管理費入邊，所以你隨便呢個容易近人啦，呢啲唔會收錢。其實應該啦，你都收咗管理費咯，做乜又要？你做乜又話香港？係咯，即係講你俾咗 maintenance 都要另外俾錢嘅，即係你香港每一個佢仲要收，可能游游水識俾100蚊。要買個飛咁樣嘛，月票啊咩成咁樣。你嘅單位呢度？你哋千祈唔好學位嘅，係啊，呢個連車位。不過你都要俾管理費。你車位都要另外俾㗎。你有呢度買清講係包車位，真係包一個定包兩個？係。我見到家姐原來你心動，你放心。8樓38。咁成38樓高嘅喎。佢每層有幾多個單位咧13個。 13個。13個單位。但係佢呢個就係一個單棟式啦。但係呢一區咧就好多澳園，頭先我哋洗架車入嚟嘅時候，好多澳園係有幾間。開發緊條公路嘅。係啊。都冇曬㗎嘛。係啊。喂，佢有泳池喎，但係呢度。係啊，都有泳池嗰度。我家姐識唔識游水嘅OK 啦，OK 啊。有好多潛水。聽冇啊？哦。聽講啊？哦，客嗰個都點解馬來西亞啲心曠神怡好多風景都係？係對住個平一大個山腰啊！因為原來呢度咧，以前咧呢一笪區咧都係一個森林嚟嘅，咁但係佢而家咧就開發咗咧，做好多個屋苑咁樣。哦，以前嗰個收咗，照收咗，而家開始就嚟起啊 ！Empire City 就嚟起好啦。係咪我屋企以前對住石嗰個？係啊，就嚟啦，就嚟，就嚟啊！等下，等下會 update 你啊。我哋呢度咧，通常啲樓咧都包埋呢啲 fitness centre 即係佢都唔錯㗎。其實佢本身嗰個設施，佢唔會話得2部機俾你㗎。係啊，好大嘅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你唔係做得好專業都夠晒㗎。好舒服啊，好涼爽啊！同埋有晒冷氣嗰度。又係望住啲樹林。呢個好啊，呢個。係咯，夠玩啊對住個泳池，係咯，夠玩咯，嗰啲都。佢最緊要係唔使錢啊嘛，你隨時落得夠。係咯，呢度最好，呢個先係重點。其實美國嗰啲會唔會話要收？美國好少有咁樣嘅，即係除非你住酒店嘅啫，因為你係即係自己屋㗎嘛。咁佢就算有啲，而家都有啲係即係下低做生意上高住嘅 commercial 咁啊。係啦 commercial。咁但係我諗，就算佢有都唔會咁大型。呢個算大型啲嘛？呢個算普通嘅就呢度。呢個好，我覺得幾大型㗎喎。
梗係唔比喺出邊人哋好似嗰啲真係專係 gym centre 啦。咁但係你喺屋苑嚟講就好大。價值幾滿意呢個單位？即刻 book。頭先姐夫先打緊電話話，哇！你度買樓啦，你留低唔翻去咁。佢問我你下一集係做乜嘢？我去睇樓啊！所以我仔即刻話你去買樓啊！今日你係唔翻嚟啦已經？係。決定咗嘅，一個 trip 啫。個 BBQ area 俾你嘅喎。係啊，出去食嘅。佢有埋嗰啲燒烤爐嗰啲嘢嘅喎。 party 啊嘛。係啦嗱，啲鬼佬最中意啊，家姐係咪呢啲？夜晚都幾好喎，好似有開燈，有啲牀俾你喺度瞓。但你會嫌呢個單位太平咩？買兩間打通算唔算嘅咧？算唔算咧？算唔算咧？唔算啊！喺呢度就算大單位嘅咧，大尺碼嘅都好平。你揾一個4-5千尺，我哋又話尺 square feet 啊，都平嘅，都唔會話好貴嘅。呢個模方係想嚟揸車嗰度。佢呢個層就屬於中層單位。係啊，中層單位。因為佢30幾層。呢啲咧，阿家姐就係佢哋未裝修原本，發展商通常會俾呢個 provision 嚟嘅。包曬啲包曬。哦，包櫥櫃、包雪櫃，但係好似櫥櫃又整得幾靚。唔錯喎。包埋呢啲俾你算嚟講喎，有啲係冇包喎，見到你得個窿喎已經係。空溜溜㗎嘛。係咧，空溜溜喎已經係。佢包埋個爐頭喎，見唔見到啊？佢呢個係包爐頭。同埋抽油煙機。同佢有牌子嘅喎。係啊。你睇下，有冇間雪櫃？佢個牌子都係靚嘢喎。後邊係咪洗衣房啊？係洗衣房先。覺得後邊好似撞衫洗衣房嘅咧，即係我哋出面擺洗衣機嗰啲位咧。洗衣房。咁嘅，佢洗衣機都俾埋你嘅。洗衣機有埋，有洗衣機。係啊，我家姐好似好抵喎，咁抵啲價咁。我哋咪送咁多嘢嘅。即係個個都係換人哋嘅名，我係大媽人。134係講少。乜嘢？134。你講呢個價錢啊？其實如果呢度圍開計咧，真係100萬鬆啲港紙嘅。係啊係啊。馬來西亞啲屋咧，相對香港好抵啲人，啲香港人嗰度嚟哇哇聲入價。係。單位幾 size？咩 size？1001。哦。呢個係 A1 type。佢啲埲牆可以俾你打到去。呢個唔係結構牆。佢有其實4個 type 嘅 A1、A2、B1、B2。係。嗰個大字 one 嘅咧，即係 A1 同 B1 咧就有露台。哦。呢個景唔係話極致啦，但係都係有個，起碼叫有個露台，俾你晾衫都好啊。有少少湖景啊。有個湖喺嗰度喎。以前我哋嗰個嘅沙灘個屋咧係望到呢邊嘅遠眺啊，又係遠眺到呢邊。我哋而家好中意用呢個窗子。其實唔係好遠啊，都好近，有見到啲樹添啊。近超啊！呢個係。呢個係咪啲舊嘅屋啦？咁你覺得呢個 size， 即係呢個飯廳加客廳，你覺得以呢個價錢，即係屬於細定點咧？哦，咁呢個 size OK 啊嗱。如果你俾外國就好難嘅，但係唔係喎？你睇下你住開咩啫？咁外國我都見到人哋即係住 apartment 咁樣，細到呢度都有㗎，即係睇你住慣乜嘢啦。咁譬如你喺美國，如果真係過嚟都住下，你會覺得呢個單位接唔接受到呢個 size？接受到啫，因為講真，我而家住咧有時大得滯咧，你根本用唔晒啲地方啊。係。而家啲人咧，好多人咧斷捨離啊，越簡單越好。係啊係啊，真係嘅。即係唔使買咁多，好辛苦啊！辛苦。尤其是即係如果你多人住就咩啦，但係如果你兩公婆啲仔女個個都走晒啦，讀書啦，咁就其實細細地咧容易就打你啊！你冇得監護做啦。係啊，即係日日起身就要你吸塵都吸死你。講真，呢個你都話細唔細啊？你睇我諗，即係你未買家私咧就比較難比較啦。但係我諗，如果你比香港嘅大過香港啦。你知唔知入邊係4間房嘅屋？即係佢1100尺，但係佢間得4間房嘅。我咁樣大啦，香港邊有1尺8尺啊？係咯，少啲啦。即係有豪宅，即係普通嘅屋就普通嘅家庭啊。700幾800尺。唔係啊，700幾800叫大啦先嘛。500-600叫大啦，正常係啦咁樣。我哋入去睇嗰個4間房先。你住到馬來西亞住慣咗，你中意咗你嘅700尺。即係我覺得好似會講細啊。即係4間，但係4間試正真係有房嚟。嗱呢邊就大少少嘅，好。唔係，唔係專房。最尾係
一個人住就夠㗎啦。其實 big size bed 都有。係啊，你呢個 queen size 擺到啦，係啊，書房。係啊，一個如果一個人哇，如果你 queen size 咁樣係專人房係嗰度，呢個係細房。書房咁嘅嘢。office 啊，或者係細房啊咁樣放喺間床嗰度，但係細間啲啦。呢間咪似你而家住緊哥哥嗰間咁咯。係咯係咯。係咯，你住，但係住一個人都 OK 噶嘛。即係你可以打咗佢就通係。咁即係如果你唔需要咁多房，你可以。呢個飯廳就係。哦，即係喺咗每場打咗佢。即係好似我屋企咁樣。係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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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OK。呢呢個都係細路。個 size，佢都好光猛嚇，係好光猛。我呢間同隔離嗰間眼鏡房咁，大家都係一樣喎。啱。都係可以差唔多 size 喎。主人房有一間。呢個廁所。呢個就主人房。我呢個主人房就係有個配套有個配套廁所嘅。跟住大啲啦，呢間真係。係主人房啊呢個。呢啲有啲似我哋而家住緊嗰度嗰個咯。有啲似你嗰間。係，因為佢尺數都差唔多嘛。係。呢啲咁嘅平房嘅地方係咪我哋可唔可以用咧？你可唔可以擺種一啲花啊？種緊花可以嘅，但係你又驚有時呢度倒大風大雨嘅，一吹咗落去又驚咯。除非你圍得好好咯，係。分分鐘你可以出去成嘅，我即刻咧諗法唔係咁簡單。佢講緊咧，因為我開始我知佢諗咩。佢話咧，不如整啲圍欄，跟住嗰啲咧變咗咖啡室咁樣，咁又多一個露台又唔錯咁樣。佢諗呢啲嘢。你諗埋呢啲嘢。佢主要佢包咗啦。廁所係包咗呢啲。哦，全星盤啊、鏡櫃啊。家私啦，同埋家私你就自己咯，好似嗰個櫃啊、衣櫃啊。但如果以呢個價錢包你咁多嘢，冇得算。平時有冇咁包埋嘅咧？即係貴啲，譬如我哋買之前1.幾秒咧就包，但都冇包嗰個廁所嗰啲櫃冇包。咁其他嗰啲廚房啊、冷氣同埋嗰啲即係基本嘢都有包嘅，係嗰啲。咁但係呢一間平過我上次買嗰時1半嘛，都咁樣包算係咁噶啦。係啊，呢個價錢唔會包咁多嘢俾你。算大方㗎啦呢個發展商。算抵啦。佢之前試過，但我睇一間咧喺市中心附近上咗山嗰個咧，櫥櫃我記得好似冇包㗎，當時喺嗰度冇包。通常外國都買樓都冇包，即係除非你嗰個係叫做咩展示單位，哦已經有晒咁樣，但係咧你要加錢嘅喎，即係如果你有 option 可以幫佢買咯，但係另外加錢。一個 package 咁樣，好似佢哋係。你問一問自己本先。喺呢度問埋啦，不如。好唔好啊？你問好唔好啊？屬於呢個係屬於大單位嚟講嘅。你講大單位啊，我覺得其實係屬於中型咯。其實適合即係講 perfect for 嗰啲比較 young 嘅 couple 啊，或者係 young family 啱啱愛 build family，可能好似有細路哥啊，1、2個細路哥啊。如果你講好大型嗰時嗰啲有6個到8個人咁樣，可能係多得滯。所以呢個好似啱啱我哋建立屋企啊，我覺得其實唔錯。呢個屋苑咧，呢個屋苑有冇啲再大啲定係已經係呢個係最咩新聞㗎？最 maximum 㗎啦。最 maximum 㗎。最大㗎啦呢個。哦，咁就只有向細啲嘅啫，呢個屋苑嗰隻咁咪。哦。但係頭先我聽到你哋大家講話呢個屬於係雪蘭莪區，雪蘭莪區就咦，雪蘭莪區要200萬喎，我哋如果外國人。係啊。係咪？我初時以為呢度係屬於 KL，因為喺 LDP 嗰度嚟㗎嘛。你睇你嘅 postcode 咯，你嘅嗰個。postal code，咁就變咗呢邊係雪蘭莪區，嗰邊係 KL。咁呢個單其實比較係本地人先買得落嚟，但係呢個外國人買唔到。即係唔賣俾我。係咯，即係你我講犧牲自我。哦，佢寫佢個名。你俾錢。哦，又係一個方法。全部都係千一尺即係呢個但係全部都係千一尺單位。係啦，佢就有分別就係有露台同埋冇露台啫，係啦。但係佢比較適合本地人，因為佢哋價錢都冇 prefer 係外國人買咯。係啦，即係本地人都適合。其實佢哋呢個發展商咧 Exim 嘅咧，佢哋大部分主力即係講 focus 嗰個賣呢邊單位嘅人，通常都係攞嚟投資。所以佢嘅價位都係喺60-70萬入邊，50零萬、60萬咁樣左右。咁好似話佢哋買咗一係新婚夫婦，一係有細路仔，咁佢哋就好啱住啦。一唔係就係投資咁，到時佢哋就係出租。咁啊單位如果係就係會有燈飾、會有窗簾咁基本嘅咧，都係2000零蚊，我哋叫 partially furnished。我哋就係2000零蚊度。咁如果話 fully furnished，就可能3000幾。
家姐你睇過呢啲馬來西亞嘅樓盤咧，你覺得馬來西亞人係咪比較幸福啲？你好似好容易就上到車，比較價錢比較容易啲、實惠啲咁嘅感覺咧。真係會比較香港就梗係一定會啦。係。咁你話比美國，其實我覺得都點咧？美國你雖然話係好多屋㗎，好大啊，但係咧始終都係，如果你可能匯率問題啦，始終都係你計上嚟咧都會貴過嘅。係。咁即係你如果你揾一模一樣咁嘅格式，你就用呢個價錢就買唔到咯。買唔到啦，呢個市區嗰啲咁都冇。係冇錯。但係其實雖然我哋有時咁嘅，我哋耐咗咧，雖然覺得好似70-80萬，我哋真係覺得好平啦，因為買樓嘛，始終唔係買啲咩。但係其實佢本地人嘅收入咧又會係即係低翻啲嘅，即係佢哋冇我哋香港或者美國啲收入嘅。咁佢哋上車都少少艱難。佢哋係咪都要貸款嘅通常？佢哋首期幾錢嘅？如果咁樣？如果正常一般嘅咧，佢哋貸款都係90%嘅。即係俾10%。係俾10%。咁好多優惠嗰個係零算啊！優惠好似佢發展商可以同你講零頭期，我哋 rebate 翻俾你。咁基本上你就係俾個錢，我要呢個單位。咁到時就係你淨係每個月供你嘅。咁都可以俾呢度。係啊，香港唔俾喎零頭期。我哋呢邊有好多零頭期㗎。嗰時我仔問你。得㗎。係咯。好真係等零頭期。美國都要首期。美國都要首期啊。所以點解我覺得馬來西亞人上車係幸福好多？即係，所以點解我哋肯乖乖工做份工，其實都會買到樓㗎。係啦，上車好容易。係咯，即係但係如果慢慢供咁樣。係咯，上車呢個叫上車。但係如果喺香港你即係佢，即係如果父母唔孝順，細佬溝上冇車先。所以我哋呢度咧好多90後嘅嗰啲咧，其實都實在好幸福㗎。你總之買車買屋咧，其實咧一開口叫爹哋，爹哋咁嗰啲。你嘅音係誤會咗，你唔係嗰種爹哋歪曲咗我嘅。如果你正常地做一份工5年咧，基本上你隨時都買得到樓，買得到車。即係學生仔嗰啲做5年到啦，努力做5年應該可以上到車。咁努力做5年，大概呢度嘅工資水平係幾多度？佢開始或者個3000蚊啦，咁你睇你嘅5年你嘅升幅有幾大啦。但係如果你真係 organic 咁樣 growth 咧，可能5年裏邊你可能加個1000零蚊，即係5000蚊到啦。咁5000蚊左右，5000蚊都可以供到樓㗎夠。咁一定唔係呢啲啦。咁而家你好似話60-70萬嘅樓，你平均你供每個月都要2000幾，即係2500-2600左右。咁你肯定係買啲30萬嘅樓啊，40萬嘅樓。30萬、40萬都有咁。咁你就平啲咯。呢啲60-70萬，咁你再平少少，咁樣佢哋都可以買得到。就好似而家呢啲經過幾十年，經過幾十年後呢啲而家嘅樓係成10萬到嘅。咁問下呢個單位係咪包車位嘅啫？有2個車位。2個添啊！包2個車位。即係你同姐夫有一架車都 OK。係啊。OK。係啦咁樣。其實你話細啫，但係我覺得睇你家庭即係佢 preference。講真，你4間房，你4分鐘4個細路仔都 OK。其實你2個細路仔過嚟玩都夠住嗎？係咯。呢真係如果咁認真，呢啲 size 係咁樣係唔錯。好啦，翻去問下姐夫先。家姐好猶豫點樣可以買到？佢而家諗緊擺名個問題啫。犧牲自我，我哋有一聖誕節。Thank you，唔該晒，thank you。喂，大家，我咧有個新頻道咧 create 咗出嚟咯喎。其實個名咧就叫做咧 Mango HK CCTV， 獅子個獅喎。師傅，好多人問咧點解我哋咧開多個新頻道啊？你解釋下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 YouTube 係一個大數據，而且 AI 係我哋嘅老闆。對見到你個頻道咧，去到某一個程度多嘅影片嘅時候咧，佢就唔會 promote 到咁多俾你。同埋你每日有影片出咧，其實尋日嗰條佢當咗舊片，咁佢又唔會點樣推廣俾其他嗰啲陌生嘅觀眾俾認識喎。係咯。落咗個心機啊功夫咧，全部好似白費咗咁樣啊！咁咧，所以咧，我哋有見及此咧，我哋咧就開一個頻道，咁咧又唔可以一下子嘅，我哋遲啲咁咧就會將我哋原有嘅頻道啦，可能就1、3、5同埋星期日就出片，另一個新頻道咧就2、4、6出片。冇錯啦，咁大家記住，快啲去呢條 link 嗰度咧，就咧 subscribe 我嘅新頻道咯喎。
咁點解要咁做咧，師媽？因為咁樣做咧，我哋啲片咧就咧有多啲時間擺喺度，俾 AI 去 promote 俾一啲新嘅朋友睇。咁相對咧，我哋嘅觀眾咧就會多啲啦。係啦，大家記得支持我啊！唔該晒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